加州周末暴風雪再度來臨，太浩湖降雪增多。根據加州大學伯克萊分校中央 Sierra 雪地實驗室嘅數據，截至到2023年3月15號 ，Sierra 本季度嘅降雪量達到咗668寸，距離超越1983年冬天嘅最大降雪量紀錄仲有3寸。預計呢個周末將會有更多嘅降雪。喺暴風雨雪到嚟嘅時候，雨雪交集，大雪吸收咗大量嘅水分，因此亦都變得更加重、更加危險。標記嘅系統亦都變成咗黃色同埋紅色。南太浩湖嘅消防救援隊長稱，當地嘅緊急救援人員最近參加咗好多救援嘅活動，包括洪水、建築倒塌、汽車拋錨、加油站倒塌導致嘅火災等。由於降雪造成咗房屋嘅損毀，已經有2間雜貨鋪關閉，當地嘅居民開始學習如何清除屋頂上嘅積雪。該救援隊長仲建議遊客唔好開車前往太浩湖，因為當地道路顛簸，路面坑洼不平，道路嘅修復工作亦都喺度緩慢進行中，而且唔少商店亦都關閉咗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